Hello， 大家好，呢度係航通租的 E 頻道。2025年6月20號，一宗司機同乘客嘅爭執事件喺一架駛往河內道嘅的士上發生，引起網上熱議。事件入面，一名疑似飲醉酒嘅男乘客多次教唆司機衝紅燈，因為不獲配合而情緒激動，繼而對司機破口大罵。好彩司機情商高，全程保持冷靜，避免事件升級成更嚴重嘅衝突。據悉，事件發生喺夜間時段，嗰名男乘客上車之後就開始情緒不穩。當的士喺綠燈轉黃燈前停車嘅時候，佢首次要求司機衝燈。司機堅持跟足規矩行車後，乘客語氣不滿，開始用歪理同司機爭論。其後喺另一次衝燈要求再次被拒絕後，乘客情緒失控，態度由不滿轉為暴躁，開始出言辱罵司機，不斷挑釁。即使遭遇無理指責，司機始終冷靜應對，只以最基本嘅解釋作回應，未曾同乘客正面衝突。直至抵達目的地並收取車資嘅時候，司機仍然好有禮貌咁道謝，展現極高嘅專業素養。河內道，過埋啦！啱啱未係㗎嘛，師傅。充燈機啊！屌你老母，真係點啊？啱啱明明過到，你過唔到，你係咪兜個路啊？要上機啊哥，賺你幾廿蚊抄張牌。咁啱啱你睇翻我 cam 唔見分啊！要5分嘅。咁啱啱係唔係啊？啱啱係咪紅燈啊？你答我啊！轉燈。唔係你睇 cam 咪係咪啱啱紅燈啊？嗱，可以攞翻底嘅，係咪啊？去到我都去啦。屌，我睇到明，我如果話我唔會講嘢啦，師傅，係咪啊？影相啊，大佬。咁啱啱嗰刻係唔係啊？你答我係咪紅燈得噶啦？冇分。唔係你答我係咪紅燈得噶啦？咁佢轉咗黃燈啊嘛。咁我都未到係咪啊？係咪？啱唔啱啊？你仲駁嘴啊？唔係駁嘴，解釋俾你聽。咁我啱啱睇到唔係啊嘛，你可以睇 cam 噶，係咪啊？啱唔啱師傅？你話唔好意思咪得啦句係咪先？你用惡過我嘅？我幾時惡過你？我話俾你聽嗰度有相機。係咪好唔高興？嚇？話俾你聽嗰度有相機。我問你係咪好唔高興？冇唔高興啊！咁咪得啦，咁咪得啦，一句都簡單啫嘛，仲駁嘴駁咁嘛。如果唔係咁，我會同你講嘢。係咪？啱唔啱啊？係咪啊，師傅？唉，想我點答你咧？我答你。事實歸事實嘅啫嘛。我答你。我唔怕你攞俾人睇出去俾人睇嘅，係咪啊？咁撚簡單啫嘛，一句啦。啱啱咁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搞撚掂啦，係咪啊？有冇道理啊？你有啊，你有道理。唔係你係咪唔開心先？你可以講啊。冇唔開心啊？點解唔開心啫？為啲咁小事唔開心？我見到你係咁啊嘛。好唔值得噶。我唔知你值唔值得，你話值得都可以嘅。點啊？7門 BCC 大廈，7前面 BCC 大廈。你咧睇下，等我轉翻圖。踩快啲，踩快啲，踩快啲！唔好耷啦，唔好耷啦。係啊，過唔到燈㗎啦，燈你又講啦，師傅。係啊。做咩耷咧？你聽唔聽到我問你嘢先喎？聽到。咁你答我先係耷。咁紅燈前邊都會慢少少啦，因為突然間有個人衝出嚟，咁我會點咧？你呢咪叫駁嘴咯？咁你綠燈嚟㗎嘛？屌你老母！你行出梗撚咗啦，係咪啊？綠燈有人衝出嚟嘅咩？錯都唔係你錯啦，係咪啊？
撚中意駁嘴嘅真係，拗撚晒頭。咁中意駁嘴嘅啫喎！我40蚊啦，唔使走。多謝晒。點解咁中意駁嘴咧？點解咁中意駁嘴嘅？綠燈都有人衝出嚟，你覺得係咪理由啊？你覺得係咪理由啊？如果你話我錯嘅，我真係錯啊！綠燈有人衝出嚟打，屌你老母，你鳩唔搭八啊！我係臭閪。事件曝光之後，唔少網民對司機嘅冷靜處理方式大表讚賞，並批評乘客行為魯莽兼欠尊重。鍾意呢條片嘅，希望大家可以點讚、分享我哋嘅影片同訂閱我哋嘅頻道。如果想知道更多我哋嘅服務，可以掃影片上嘅二維碼，或者用下方資訊欄嘅連結聯絡我哋查詢。多謝大家收睇，呢度係行通租的 E 頻道，我哋下星期再見。